50男樂團嘅魅力，我覺得佢哋係堅毅啦。咁50男樂團咧係一隊由50歲以上嘅男士組成嘅一隊樂隊嚟嘅，可以成為一個平台俾一班上咗年紀嘅男士去聚埋一齊去玩音樂嘅。咁我接觸單簧管咧就係喺我中二嗰年。其實玩落去咧，單簧管咧其實佢個音域好廣，係同埋喺樂隊入邊咧，佢個角色咧可以成日可以轉換嘅。如果我哋講戰前嚟講咧，啲管樂團啊，或者係啲樂隊咧，其實主要係教育嘅功能為主嘅。我諗戰後大概到70年代左右啦，其實都係咁樣奉行緊。我覺得呢度嘅魅力就係佢可以凝聚到無論係啱啱開始學音樂嘅人啦，或者係佢以前學過，而家係重拾翻對音樂嘅興趣嘅人啦。咁但係喺樂隊咧，其實就練習嘅目的咧，就唔係練習自己嘅技巧啦，其實練習就係合奏嘅技巧。一齊，有時你係主角，有時你係配角，即係點樣去全部可以調和一齊咧，係其實一個好困難嘅事嘅。最難忘嘅地方，我諗係我哋2023年咧去咗台灣嘅表演到，佢哋由吹唔到去到吹到，嗰種熱血啊！我諗我而家即係而家我經歷過以前嘅好初步嗰啲管樂嘅曲目，到而家去接受一啲比較難嘅曲目，我覺得係俾自己一個挑戰嚟嘅。可以見到佢哋係進步咗好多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都好似同佢哋一齊去奮鬥緊，一齊進步緊咁樣。即係我哋某程度上做呢個樂隊，亦都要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上咗年紀唔係做唔到嘅。其實我有玩過，有停過，又再玩過嘅，都好想做好個音樂，同埋做好音樂出嚟俾人。